Honda Snapdragon RK 係可以優化個油門反應嘅喎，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Pro 就可以幫到你啦。聽下車主即場試車。嗱，平時咧有冇行開呢段路啊？都有嘅。有嘅 ，OK。咁你而家就試到嗰個感覺啦，你可以話翻俾我聽啦。而家基本上就係掂住個油門都已經去，係。之前就要俾到好深先上噶嘛。OK。好深啊！即係又唔係好深，中間啦，中間度啦。而家就掂住。而家就掂住，就已經有得去啦。OK。但係個轉數高唔高咧？轉數就唔高喎。唔高嘅，即係同平時一樣嘅啫。唔係平時個轉數會高啲。哦，平時仲要高啲啊？係啊。即係而家仲要低轉而又快咗。低轉咗又肯去。哦 ，OK， 即係效果又唔同咗喎又。係啊。如果長期咁樣做法，咪可以慳到油咯。都係啊。照道理就係啦。照道理就係啦。係咯。安裝咗之後，部車好力咗，反應快咗。我講緊加速啊，而且仲聽佢講仲可以慳到油添，轉數低咗，好力咗喎。呢個 DTE Pedal Box Pro 真係幫到佢啊！你座駕都得㗎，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助理有限公司，一個 DTE System 香港代理。